你阿老公一年搵幾多錢啊500萬，只要大嗰個真係錢，有個金嗰個真係錢。但咁戴咗成盤戒指，我戴多啲啲，夠啦！新娘子，你今日要嫁幾多個老公啊？ 50幾咯。哇！當我想影佢啲戒指嘅時候，突然老公，一個人都冇啊！好老公喺度啦，五個老公啊！ 5個先夠啊！老公買咗俾我啦你，依家啲5萬蚊啊戒指，燒半。我一陣間俾你啦，靚啊好靚啊！我賺夠3000萬就收手。你老公叫咩名啊？呢戒指超要靚 P 吧， ，P 自己整整下，突然有老公，誒冇人啊！老公5萬蚊都中啊，老公5萬蚊都送啊！你阿老公一年搵幾多錢啊？ 500萬，哦，犀利啊！我賺到錢，哦，你賺到錢，你嗰日又話一年賺幾百蚊嘅真佢。係都要將佢隻戒指都放入嚟。呢隻邊個老公中啊？自己買嘅開工唔別字㗎嘛，新時代獨立女性。你可以登的嘅。